Hello，各位大家好，我係詠瑤。咁今日呢，我哋就一齊玩呢個空島生存。咁我哋上次就起好咗呢間小房子啦，就係我身後呢一間。然後仲有整咗一個熔岩製造機啦喺呢度。好啦，除此之外就冇第二啲啦。好，咁我哋今日嘅目標係咩呢？好，首先我覺得我哋應該整一個無限水先，我覺得我哋應該無限水。首先我哋要攞啲骨粉，攞啲方塊先，啲咳添。而家我喺度朝早6點幾喺度拍片 ，Oh my god！由呢度為一個臨時嘅區域。因為我哋要等呢度長到草先至可以整到無限水，但係而家咁樣嘅話應該有啲難搞。我哋圍高啲，我哋試下，或者嘗試一個更好嘅方法。應該咁樣可能會更好，我估。但係首先我哋需要骨粉，骨粉用晒。咁啊，咁冇嘢。繼續挖一下礦石先，睇下會唔會揾到一啲骨粉。點解佢每次都會出呢嚿嘢？呢嚿嘢真係勁硬咯。Hello，山羊大叔。點解佢每次都會出一啲勁硬嘅嘢？Oh my god！Hello，山羊大叔。點解我哋呢個空島越嚟越多山羊嘅？Oh my god！曱甴！呢個唔係曱甴，呢個係咩啊？唔知頭先咁樣睇勁似嗰啲曱甴，因為佢嗰個顏色係啡色，然後就勁似嗰啲塞咗喺你個床下底嘅嗰啲曱甴。Oh my god！算啦，唔好睇佢，我哋繼續專心畫我哋嘅呢個空島方塊。Oh my god！Oh my god！爆咗！我唔應該打佢落去啊！其實我原本
算啦，唔緊要。其實應該攞佢應該攞佢嗰啲骨頭嘅，其實算啦，唔緊要，都唔緊要。係時候要整斧頭啦。係時候要整斧頭，個斧頭又爆咗。咩嚟㗎？哇！有一啲綠寶石，加啲煤礦，加啲紅石，好，我哋返去放起佢。好，然後就得燒礦。哦，乜鬼嘢嚟㗎？監守者崇升守衛，佢真係覺得我哋會打監守者，佢真係覺得認真嘅。仲有啲鐵軌，即係個音樂唱片咁樣嘅嘢。OK，跟住好，我哋放返低啲嘢。唉，唔知點解最近不斷係咁咳，喺我拍影片嘅時候已經咳咗接近幾次，2次。整理下。呢個要放喺呢度先啦，應該暫時唔會用到。咦，棵樹長成咗咯，好，我哋可以開始畫呢棵樹。好，獲得木材，好開心。繼續畫呢個。我哋等佢。Oh my god！我原本想講等佢慢慢地燒着，然後我哋執返我哋啲嘢然後走先，因為反正佢會
因為我又唔想打佢落下面度，因為如果平時遇到怪物我都會打佢落下面度，但係因為我想攞佢啲骨粉。理翻好嗰啲嘢先，好呢個樣子。我放住喺度墊腳先，喺呢邊都係啊，就係咁樣就整一個無限水啦，可以攞出嚟撈，係。由呢邊應該就冇用噶啦，呢邊就埋咗佢，呢邊就。我哋應該喺我哋空島邊度有空位咧？應該呢度有啲空位。揾個空曠嘅地方整一個無限水。我覺得應該揾一啲泥土去。呢度有32個泥土，應該攞嚟墊腳應該。覺得呢度往內墊出一個空間，就呢個位就暫時用嚟存放無限水用啦，可以。整唔到無限水添，似乎應該要下面有返一個支撐先得，係就咁空嘅好似整唔到，所以好啦。好啦，一個名正言順嘅無限水。
啊係喎，好似仲未講今日目標係咩？等我思考下先。有咩目標呢？而家整咗個無限水，再加個熔岩製造機。頭先嗰隻山羊做咩跳樓？同埋話時話覺得有啲動物有啲太多，係咪應該擴闊下佢嘅？劏咗啲動物去食。有一個胡蘿蔔長成咗，好，我哋可以呢個土豆都係長成咗，好似未長成，土豆長多一陣。今日的目標是什麼呢？其實我都諗唔到。我哋而家下一步可以做啲咩呢？我哋有咩物資？我覺得我哋首先可以整一個傳送門，整一個通往地獄嘅傳送門，但係呢邊熔岩桶仲未得，要等呢個，所以我哋可能要做住另一個目標先，等嗰邊熔岩桶嗰邊夠之後就可以開始整。同埋我哋可以擴闊下我哋嘅呢個農莊。咁我哋呢個就個熔岩製造機就唔理佢。咁好似冇咁靚，算啦。Oh my god！有兩隻動物走咗出嚟添，有點麻煩。
部走晒出嚟啊！Oh my god！冷靜。咩事啊？點解佢哋會個個走晒過嚟？你過嚟。棘住咗，完全棘住咗，唉，糟了，真係完全棘住咗，師傅，唉，掂啊，等陣我哋要叫返嗰啲。呢隻豬呢就唉，太重啦！呢隻豬實在太重啦。但我哋首先可以搭一個。我哋首先可以喺呢度搭一個。係。咁到時我哋就可以喺度灌地獄門咯，呢度咁樣，係就係咁樣，大概就係咁樣。其實我都唔係幾識嘅啫，但係大概就係咁樣咯。而呢度又有一個長成咗嘅樹，好長成咗嘅樹挖咗佢。呢度有一個胡蘿蔔長成咗嘅，好挖咗佢，種下去。種下去。啊！佢哋成日想入我屋企，我真係好想毀咗佢哋，同埋佢哋真係完全冇用。
好啦，將山羊轉化為我嘅經驗值吧，太開心。諗下先，無限水愛。其實我哋而家唯一做嘅就係等呢桶岩漿，然後我諗唔到而家要做啲咩。我哋需要等嗰桶岩漿去灌注呢個地獄門。而家要等呢個完全冇技術可言，所以好啦，今日嘅影片差唔多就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鍾意我嘅影片嘅話，就記得按讚、訂閱同埋分享呢部影片俾你嘅朋友。我係詠瑤，好，我哋下次再見。然後嗰個熔岩製造機我會自己私下去等佢㗎啦，就係咁樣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